Hello，大家好，我係招友豪。今日咧，我哋就嚟到翡翠山同大家講一個靚消息啊！真係勁爆啊！點解咁講咧？因為前日出咗一個好震驚嘅一個消息啊！即係呢個翡翠山啊，依家咧出咗有19套呢個特價房啊！依家咧單價係6800蚊一個平方米嚇，但係只有82平方嘅大間兩房啊！喺呢個翡翠山買一間大兩房全新嘅新樓咧，依家總價只需要55萬就可以買得到嚇，55萬精裝修嘅現樓即買即住嚇。咁我目前就企呢個翡翠山益田假日廣場第一期嚇。咁咧翡翠山總共係分4期開發嘅，我哋今日介紹嘅呢個係新樓盤嚇。因為佢依家俾到嘅信息出嚟咧係得翻10零間㗎，但係依家過咗2日啦，而家係得翻14套啊，之前係有19套嘅，依家得翻14套，係82平方嘅大間兩房，佢係屬於第4期㗎啊。翡翠山係分4期開發，第一期就係我哋呢個益田假日廣場樓上呢一邊，呢邊咧就叫做龍悅嚇，翡翠山龍悅。咁第2期同埋第3期咧就叫做君譽，君譽咧就係我哋呢一棟寫字樓嘅後面嗰邊入去啊。咁佢依家咧第4期咧就係叫做其實咧佢嘅名嚇都係未定嘅，但係就係叫做呢個翡翠山君譽嘅，都係，但係佢嘅小區咧係分開嘅啊。咁首先睇下呢邊嘅一個商業配套先。咁咧益田假日廣場佢裡面配備咧就係一個天虹超市嚟嘅啊。如果講超市嚟講咧，可能萬達廣場靚啲，萬達廣場就係我哋呢一度呢個天橋對面嚇。對面咧就係一個萬達廣場啦，萬達廣場配備咧就係永輝超市啊。如果係去超市 shopping 嘅話，可能就係萬達嗰間會正啲，但係我哋樓下就有，肯定會選呢度先啦，係嘛？佢有啲新鮮嘅一啲菜肉市場啦，咁包括我哋對面呢個咧就係嗰個東聯市場嚇，係萬達後面嘅。咁第2個街市咧係邊度咧？就我哋到第4期嘅左手邊，即係呢度落去啦。大概行過700-800米就去到呢個大亞灣西區市場。咁嗰一邊咧都有一個天虹商場嘅，同埋一個大潤發超市。咁啊，因為佢呢個翡翠山第4期咧，佢係俾5大商場包圍住㗎。因為我啱先已經講到啦，益田假日天虹同埋呢個萬達。其實我哋呢度後面咧就係嗰個吳悅廣場啦加埋吳悅廣場就第4個係咪？仲有一個第5個就係星河溝球啊。咁星河溝球咧就係我哋第4期嘅側對面，即係去住呢個惠陽高鐵站嘅方向啦。5大商場咧包圍住呢個翡翠山嘅第4期，你諗下呢個商業呢個地段係咪好正嚇？依家咧總價只需要55萬就已經可以還到我哋以前想買而買唔到嘅呢個位置同埋呢個單位嚇。咁順便再睇下呢度咧，因為佢係5大購物廣場中間咧啲商鋪即係啲餐館餐飲嗰方面咧都係非常之 OK 好豐富啊。咁呢度嘅交通咧一樣係好正嘅。我哋喺翡翠山嘅第4期咧係惠陽站咧係最快㗎。我哋去惠陽高鐵站咧時間大概7-8分鐘嚇，車程直接去到惠陽高鐵站，翻去西九龍咧就1個鐘啦。等於話佢嗰度嘅一個位置咧係偏俾到呢個星河丹庭嘅新房，即係區嗰邊嘅。咁第2個出行方式咧就係我哋門口有好多個位置可以搭嗰個直通車西湖同埋愛心嗰個流巴士，去到我哋蓮塘關口，去到羅湖嗰邊嚇。去到蓮塘咧就1個鐘直達嘅，去到羅湖咧大概係個半鐘左右咁啦嚇，係直達嘅一個直通巴。咁我哋除咗呢個益田假日廣場門口呢度坐同埋萬達路呢度坐咧，仲有即係我哋呢條路叫做大亞灣大道嚇。大亞灣大道前面呢條咧就叫做龍海二路啦。龍海二路一條路上全部都係站點嚇，任你坐，你想揀邊一個站點你就揀邊一個站點嚇，全部都係直通嘅。咁咧我哋去到地鐵站嘅時間咧大概係30分鐘左右嚇。大家好多朋友都會清楚去萬達去沙田地鐵口咧係坐公車啦嚇，坐266係咪？坐268其實有好多架車㗎。大家可能記得嘅咧就係266咁比較多啲啦。時間係去到半個鐘左右嚇，30分鐘。咁呢度咧就大概係咁樣嘅一個配套啦。我哋就事不宜遲去睇下呢一個82平方嘅大間兩房係點嘅總價係55萬嚇。佢嘅開間咧都做到好闊㗎，去3米半嘅2間標準大房間嚇。依家係新樓精裝修即買即住嘅我哋依家咧就過去後面睇啦。我哋上到呢個係26樓嚇，佢總高咧就係26樓嘅，呢邊係頂樓啊。咁特登睇下呢一邊嘅頂樓，因為呢一間咧佢係其中一間交付標準即係呢個所見式所得嘅，總共係2梯6戶嚇。我哋睇嘅係呢一邊。
嗱，大家其實會見到，其實佢入門嚇，佢呢度咧多咗個鞋櫃嚇，同埋一個鏡櫃嘅。嗱，呢度咧就係你眼見所得噶啦，交樓標準就係餐客連體啊，呢啲咧就係全吉嘅交俾你嚇，包括呢啲藝術牆漆啊，全新嘅喎啊。地板咧，大家會見到佢嘅開間啊，1、2、3、4，等於話係3米6左右嚇，3米半喎，係3米半嘅。咁呢個開間大間喎，82平方得2房嚇，但係客廳嘅開間做到3米半啊，呢個咧就比較正嘅。可以睇到呢個係未開燈嘅情況啦，光線幾好係嘛？嗱，呢一邊咧就係餐廳位啦，咁呢度係廚房，廚房咧佢係做一個腰自然嘅設計啊，係嘛？純腰自然嘅3件套嘅方太嘅3件套嚇，但係大家會見到呢個燃氣灶嚇，燃氣灶喺發展商嗰邊，到時咧你買落之後咧，發展商會同你裝上去噶啦，抽油煙機。呢一邊咧就係望住嗰個星河丹第個方向噶啦，我哋陣間去睇啊。但係呢間比較好嘅係咩咧？佢呢個燃氣爐都裝好俾你嘅啊，有個燃氣爐。咁呢一邊啊，我哋先睇下佢陽台嘅一個情況先啊。大家再睇下上面吊頂啊，吊頂咧，大家會見到佢嘅用嘅呢種黑色嘅一個框邊嚇，去包圍住嘅整個呢個頂嚇，有加啲射燈啊組成嘅。我哋先睇陽台啦。陽台係因為佢光線真係靚係嘛？陽台嘅開間咧係3米半啊，限制住整個客廳嘅。咁首先咧會見到我哋出面嘅呢個視野嚇，或者光線真係正嚇，真係戴住眼鏡都頂唔順嚇。我哋對面咧就係第2期同埋第3期嘅翡翠山君寓啊。我哋咧係君寓呢邊咧，側對面就係呢一個益田界嘅廣場啦嚇，即係我哋開頭門口嗰個方向啦。咁大家會見到其實我哋樓下啊呢度咧將會做一條路嚇。通到我哋龍河一路一直通到呢個深圳地鐵14號線嘅嗰個沙田站㗎。時間咧做好之後咧，大概我哋時間會縮減咗，差唔多係10分鐘嘅一個時間車程。我哋15-16分鐘咧就可以直達到呢個沙田站嚇。做好之後，但係依家仲未做好啊，係一個好大工程。咁首先會見到呢一邊咧個方向咧就係惠陽高鐵站個方向，對面就係星河 COCO 啊，星河丹第最新一期嗰個係 T 區嘅一個新房嚇。嗰邊嘅均價咧去到差唔多係10,600蚊一個平方米嚇，係均價嚇。新房可能係平啲啦，貴啲嘅都要去到11,000幾嚇，睇你揀嘅唔同單位。全開揚嘅一片視野就係呢一間2房裏面咧，佢最大嘅一個亮點啦。我順便咧睇下佢呢啲推拉門，其實個推拉門我都係比較推薦嘅，即係佢嘅一啲質量用得好高嚇，佢嘅重量係 OK 嘅，再加上咧佢係做咗雙層隔音嚇，裡面咧仲帶住啲隔音棉嘅啊。呢一種咧係當時呢個翡翠山第4期交樓標準嘅時候，佢提升咗啦。我哋呢邊係睡房嘅區域，2間大房間咧分佈係左右兩邊嘅。咁我哋先睇一個廁所。廁所咧，佢係正方形嘅，正方形嘅廁所，然後咧係做咗呢種長方形嘅呢啲乾濕分離，睇住呢邊嘅星河丹第個方位嘅呢度因為佢光線 OK 嚇，廁所咧就比較市正啲係嘛？咁廁所其實一出到嚟咧係第一間房。第一間房咧，其實呢一間如果計算嘅話，應該叫做主房啦。因為咧佢係帶住窗台，同我哋陽台嘅方向咧係一模一樣㗎嚇。整間房嘅面積咧係去到差唔多10個平方米嚇，均勻嘅大房間啦視野都係完全無遮擋開揚嘅。咁交樓標準咧，佢呢個地板係用嘅呢啲係木板磚嚟嘅呢啲係木板磚。我哋可能平時睇嘅嗰一種咧係木紋磚多啲呢種實木地磚咧木板嚟講係比較少見係嘛？呢個碧桂園嘅交樓標準咧係真係唔錯即係佢嘅房間門都係呢啲實木門啦。咁呢間係第2間房，大家會見到佢呢間房我同我哋嘅主房面積咧係一樣嘅空間都係10個平方米。贈送嘅呢個窗台即係呢個牆體下面咧都係唔計算面積嘅光線幾好係嘛？即係2間房同埋加上成個廳咧都係未開燈嘅情況下原始光線呢度咧其實會睇得更加清楚啲即係星河丹提嗰個 COCO 嘅方向啦，同埋惠陽站嘅一個方向，同埋下面我哋一條沿河公園我哋呢度過去呢個惠陽站時間真係好近6-7分鐘，差唔多7分鐘左右就去到呢個惠陽港鐵站一條直線右轉就係啦。咁呢間咧82平方嘅2房單位咧就已經睇晒啦。因為依家搞呢個特價啦只有14間啦依家之前間出到嚟嘅時候咧，即係前2日係有19套嘅，但係依家執翻14套啦。
因為我哋之前其實已經拍過啦，即係前幾日啱啱出嚟嘅時候，但係咧阿豪今日係特登重複過嚟拍啊，因為咧當時未介紹清楚啦，所以專登介紹多一次嘅。呢個單位啊，總價大概係55萬左右買得到，55萬買一間翡翠山。當時我哋想買卻又買唔到嘅呢啲高檔小區嚇，依家你有機會啦嚇，只需要55萬。以前嘅價位係110幾萬嚇，120萬左右，依家折頭嚇就係4點幾折啊，5折都唔使嚇。有興趣嘅朋友啊，真係快啲聯絡阿豪啦！依家啲貨量唔多嚇，仲有一間係98平嘅啊，做到大間嘅3房，同埋有一間126平嘅4房單位。但係咧嗰兩個戶型咧只有2、3間嘅啊，因為佢係現樓啦嘛，即買即住嘅呢精裝修現樓係嘛。咁我哋咧都係捉住呢個82平方嘅貨量去購買啊，流程唔多。到時你加到我嘅話，就可以提前發呢啲貨量表啊，即係大家會睇下仲有咩樓層可以揀嘅啊。啱你再過嚟啊，如果唔啱我哋就睇其他房啊。阿豪講咧就係呢邊啊55萬可以買到就係非常之 OK 啊，新樓嚇唔係二手樓啊。我哋視頻咧就拍到呢度啦。想要靚嘅樓層就提前通知我嚇，我哋下集再見，拜拜。